Hello，大家好啊！好急咁樣呢，就進入我呢一個嘅錄音階段啊！因為呢，今集嘅真相呢，又次出現，同大家呢係講下呢一單城中嘅熱話。咁啊，大家睇到我哋嘅封面啦，相信都知道我哋今日嘅主人翁係邊幾位噶啦。冇錯，就係李氏家族嘅兩位兄弟啊！咁當然啦，呢一兩位兄弟呢，而家呢就係阿大哥呢，就鬧到呢，就全城已經係喺度聽緊佢嘅一啲嘅故事啊，一啲嘅情節啦。咁啊，細佬呢都係保持緘默嘅。咁好啦，嗱。咁啊，講翻起呢兩日呢，我都已經出咗條片啦，就同大家呢就講解咗個來龍去脈啦。今集呢又有一啲新發展喎，因為呢最近因為施明姐呢件事件呢，就再有新嘅發展，好似喺今日即係你哋香港嘅時間呢，應該係尋日啦，唔係今日啦，而家我而家喺加拿大啊嘛。咁就睇到一段嘅報道啊。就係有人講呢，原來話曾經有鄰居爆料，就話呢話乜嘢呢？有人曾經喺住所門口啦，或者係啲公眾嘅位置呢，就安裝咗多一部嘅 CCTV 喎。咁甚至呢，引發起一啲私隱嘅事嘅爭議。嗱，一直以嚟呢，大仔指控細佬同埋即係指控佢對爸爸呢，就存有呢個監控嘅問題啦。因為大仔李永漢呢，就話阿鼎爺呢就打電話俾佢，就話阿細佬監控佢，而家俾人禁錮咁樣，咁樣又話講出攞啲300萬嘅叫做咩分身家咁樣啦。OK， 咁好啦，咁大仔一直指控細佬就對爸爸呢存有呢個監控嘅問題啦。咁但係最新而家呢一個嘅報道呢，就係話情況呢好似有少少反轉咗，因為點解呢？調翻轉，究竟呢？而家係阿大媽呢，佢係保護佢媽媽，抑或其實一直喺度咧控制住，甚至乎可能疑似係被禁錮佢阿媽嘅。咁點解會咁呢？因為鄰居就爆料呢，就話呢，就喺呢一個一段時間裏邊呢，好短嘅時間啦。咁就阿大媽呢，就搬咗喺佢嘅隔離屋就住嘅。咁而呢一位嘅鄰居呢，都係有頭有面嘅人嚟噶。嗱，我就俾呢一個嘅報道大家睇下先，因為呢，咁好多時呢，大家都即係要有圖有真相嘛，係咪先？好，嗱，我俾一俾先。嗱，呢個就係香港01呢，我哋引述佢呢個報道呢，就講緊呢，其實就話呢，有一位嘅住客呢，即係喺嗰個屋苑啊，我哋唔好公開人哋住邊度啦。咁就有一位即係比較上嚟講呢，就喺嗰個屋苑住咗都多年嘅一位有頭有面嘅人士呢，就呢位黃生呢，就其實呢，睇咗近日呢一啲嘅指控啦，即係話喺網上面呢，就阿大媽指控個細佬又禁錮阿爸，又監視阿爸嗰啲咁嘅嘢啦，咁就有少少不吐不快啦。咁就喺自己個平台度呢，就講緊啦，就話其實唔係喎，好似有少少問題喎，因為曾經呢，就呢位大媽呢，阿李永漢呢，就喺佢隔離住，咁呢，就喺一段好短嘅時間嘅啫。咁但係當佢搬入去住嘅時候呢，就發現呢，呢一位李生呢，就安裝咗好多個 CCTV 即係多部啦。佢講緊呢度即係文章寫啦，就多部嘅 CCTV 咧就安咗喺門口啊，甚至乎呢係有啲公眾嘅地方啊、電梯嘅附近影到啊咁樣，咁就令到即係佢自己呢，即係呢位鄰居呢，
就有少少個人私隱好似被即係侵犯咗啦。咁所以呢，就呢一位嘅先生呢，就出嚟講話，喂，其實好奇怪咯，佢安咁多個 CCTV 喺自己嘅門口，又影到一啲公眾位，咁究竟係咩呢？咁佢又見到近期咁多嘅報道，又話人哋即係自己嘅細佬就即係監控咗阿爸啦咁樣，咁即係種種咁樣嘅即係嘅報道，咁令到人哋都好不吐不快，就將呢件事件呢就好古怪咁樣呢，就即係講出嚟。咁而講出嚟呢一位嘅朋友呢，其實都真係我啱啱都講啦，有頭有面嘅，好似係一啲某機構嘅董事局嘅主席喎。咁呢位先生係姓黃嘅，咁嗱睇到呢段報道呢，我就 cap 圖 cap 咗出嚟啦。咁就喺呢個01報道，咁我哋係轉載嘅。咁所以呢，嗱而家呢個事件呢，就話講真。即係點解佢一路咧都係大仔啊，係一路都講個細佬點唔啱啊，點監控阿爸啊，點成啊？咁而咧大仔亦都係出咗呢一個嘅所謂嘅監控權啦，就唔俾佢哋去探媽媽啦，即係唔俾佢探阿思明姐啦。咁亦都咧就唔俾佢阿爸去探佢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個事件咧係慢慢引申到已經唔係話單方面。即係就咁講齋 talking 就算啦，咁有好多嘅證據咧，亦都顯示咗出嚟。咁如果大家咧有睇呢個嘅報導呢一單嘅內文嘅話咧，其實講緊已經喺城中裏邊咧都好多人咧喺度講緊究竟佢哋兩兄弟邊一個係啱，邊一個錯。咁當然啦，即係大家會有各自嘅即係自己嘅見解啦。咁究竟係阿大媽做錯啊，定係細媽錯咧？定係話一話兩個人基本上咧都有錯呢？咁其實呢，大家心目中就應該都好清楚噶啦。而家呢，嗱喺網上面表態嘅呢，其實講緊呢都好多人呢，就係話阿大仔呢問題係最大嘅，因為佢可能為咗家產嘅問題，所以呢，佢不得不斷咁樣咧出一啲唔同嘅鋪呢，叫一啲傳媒呢幫佢帶風向啊。佢自己諗住可能係咪？講多啲就懶係好似好多嘢可以質疑個細佬啊，咁所以人哋就會信佢呢。咁其實講得多係咪亦都係真係代表自己係冇錯呢？或者係冇問題呢？咁而細佬呢，就暫時嚟講呢，都係一句起兩句止嘅，咁都唔想講咁多啦。咁但係阿鼎爺亦都已經走咗出嚟，就表態就話希望個細仔同埋個新抱呢，都可以呢係出席去呢一個嘅喪禮裏邊，係拜祭媽媽，送媽媽最後嘅一程啦咁樣。咁唔可能喂做仔嘅唔去噶嘛，做新抱嘅唔去，咁似乎對先人都唔係一個尊重啦。咁而且嗰個係佢母親，咁佢係絕對有權去拜祭佢噶嘛，係咪？咁所以呢，阿鼎爺都已經講咗啦，就希望佢哋可以即係出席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有朋友想去拜祭都亦都冇問題嘅咁樣，即係佢嘅意思都係咁樣。咁所以其實我有時覺得，到底其實好似我哋啱啱所講嘅，究竟佢係即係大仔又講緊監控個媽媽，定係真係保護個媽媽，定係即係禁錮個媽媽咧？嗱，呢個疑似啫，冇實質嘅證據啊吓。OK，咁因為而家即係先人都走咗啦，咁都冇得對證，而且講緊好多嘢。當其時究竟佢入咗醫院嘅時候，佢係咪好清醒，知道而家發生緊咩事呢？咁樣咁呢啲大家亦都係只係估下啦。咁所以我哋呢，今晚其實就唔係去攞佢哋嘅咩嘢，即係邊方面啱與錯，而係啲證據呢，其實慢慢陸續咁樣呢，亦都係即係事件出咗嚟啦。不過呢，其實講緊呢，嗱內文其實而家喺好多報道啊，或者喺好多節目裏邊呢，亦都已經係出緊嘅。咁所以特別就唔去講，只不過呢，就係話最新嘅 update 呢，就係有鄰居出聲，就係話阿大仔原來呢曾經係做過啲咁嘅嘢。咁而且唔係講嘅喎，人哋有圖有真相，係有晒相片影晒佢嗰啲安裝嗰啲CCTV 嘅機啊，咁喺晒門口，咁已經係有嗱，我俾埋呢條片大家睇下先嚇，咁樣睇下熒光幕我揾緊，咁呢，嗱，其實呢，喺我呢度呢，下面中間亦都睇到嘅有相片嘅嚇，就大家可以放大去睇，咁影到好多嘅
CCTV 啊咁擺晒喺度喺門口啊咁樣，咁所以呢，其實人哋唔會老屈佢㗎，係咪先？佢曾經做過呢啲嘢，咁點解要喺自己嘅門口安咁多部機，亦都係要咁誇張地？喂，咁莫非你屋企幾百萬喺度，所以要影住出入？喂，呢個情況係令到人哋係好懷疑嘅。嗱，所以咧，各自有各自嘅版本，各自有各自嘅説法。咁當然啦，哥哥就不停每一日咧都有唔同嘅嘢彈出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哋睇翻一啲留言啊，或者一啲嘅網友所講啦，其實最有嫌疑嘅似乎就係阿大仔啦。咁所以咧，我哋即係一路拭目以待，睇下佢仲有啲乜嘢咧係發放出嚟，或者係俾人大踢爆。不過咧，即係咁講啦，我覺得大家咧都係。即係已經心目中判斷咗邊個㗎啦。我當然我唔會同大家即係特別去講佢啦。咁但係呢，我自己亦都有我自己嘅即係個人觀感啦。咁仲有記住呢個風向呢，一定就唔好俾一啲傳媒人士呢去帶動啊！你自己。用你自己精明嘅腦袋，我哋而家呢，其實將呢件事件呢，就好似做一個福爾摩斯，雖則係一啲八卦新聞。有啲朋友就話，人哋家事即係算啦，睇咗咪算咯咁。但係其實喺呢個社會裏邊，我睇翻我自己節目裏邊有啲朋友留言咧，原來呢，喺呢個社會裏邊係好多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嘅，尤其是兄弟啊、兄弟姊妹啊，就係因為一啲咁樣嘅情況之下呢，係反面啊。甚至乎就算有啲好似話，我睇翻我哋留言下低有啲人呢，直情話呢，將個權呢就俾咗可能啲兄長啊、家姐啊咁樣。但係呢，好啦，咁父母走咗之後呢，就算呢個執行人呢，都唔會真真正正執行呢啲嘢去俾啲細佬妹嘅喎。咁所以呢，好多人都好激動嘅。即係講到呢樣嘢，其實即係。父母都走咗咯，點解大家唔可以再和睦啲呢？莫非真係父母一走就各自有自己嘅家庭，各自為政？即係大家都係骨肉，係咪先？大家都係流住阿媽阿爸嘅血，點解要咁樣呢？其實真係有時睇到呢啲，即係錢原來真係可以令到一個人可以去到可以好醜惡嘅。唉，不過點都好啦，即係呢啲就呢個世界就大把呢啲咁嘅事情噶啦，無論任何人、任何國籍都會有，所以呢，今次嘅事件呢，可能大家都會當八卦新聞一則去睇嘅，但係亦都可以睇到人性可以為咗錢係去到幾咁醜惡嘅。咁但係如果你精明就話啫，但係好似而家有啲人真係唔精明嘅，攞件事件嚟咁樣搞。咁就自己自暴其短咯，係咪？即係唯有就可以覺得真係嗰句啦，真係好醜怪。好啦，咁今集呢唔太長，同大家講，只係 update 一下呢。原來呢，而家有啲鄰居就出嚟講說話啦。咁跟住之後，仲有冇啲咩說話可講呢？其實睇翻。我諗都應該陸續會有新鮮嘅事出嚟㗎啦，直至到呢一個出殯嘅情況，可能仲會有更加多嘅嘢爆出嚟。咁我哋拭目以待啦。咁今集真相講住咁多，有任何留言嘅，我希望大家留言多啲俾我，甚至乎你話喂，我都係咁樣喎，因為有啲網友真係話佢自己本身都係咁樣嘅，即係有咁嘅情況出現過，咁都可以留言俾鬼姐，等我哋喺節目度可以同大家分享。咁今集呢，我唔講太長啦。就暫時講住咁多先，最新 update 係咁，你哋有啲咩仲 update 嘅鬼姐嘅呢？就不妨可以留言俾我，唔該晒。咁下一集真相再見，OK，拜拜。